嚇我呢個時候我哋行到幾難喎？阿幾難媽冇影我。？9點開始行啦，我哋行咗幾耐啊11點依家2個鐘咯。如果係好啦嘅話，啱啱上到咯。我哋行咗2個鐘咩？嚇？好耐咩？落山啊？落山1個鐘啫，我媽到咗啦，係咪先？差唔多咯。如果行翻嗰度落就快啲。啊，聽日不是選我？到咗咩啊咩？到咗啦！未啦，仲有啊！到咗咩咩？得平路吧。我想屙尿啊！屙尿啊？揾棵樹邊。